我想為配對行業咧加翻專業咧同埋尊重，令愛情咧回歸真誠咧同埋信任。我哋 Beyond Love 相信真正嘅長久嘅關係咧，唔係偶然遇上嘅，而係由了解同埋成長開始。Beyond Love 咧作為專業嘅婚戀顧問平台，結合咗心理學啦、配對技巧啦同埋感情陪跑，唔單止嘅話助你揾到對象，而係咧幫你建立一段健康啦、真誠啦同埋有信任感嘅關係喎。老實講，依家咧仍然有唔少人咧聽到配對公司咧，就會諗起係好尷尬啊，或者啲相睇嘅場面啊、啲飯局咁樣，或者覺得呢啲好商業化啦、冇感情啦，甚至乎會擔心咧會唔會中伏啊等等呢啲憂慮嘅。其實呢啲誤解咧係因為過去市場上咧真係有啲平台咧做得唔夠透明啦，拎你啲資料咧就去介紹完就算嘅，咁冇後續啦同埋冇跟進咁樣。我哋 Beyond Love 咧唔止係幫你咧揾人拍拖嘅，而係用心理學啦同埋戀愛教練嘅方式咧，係由內到外咧幫助你成長嘅。咁每個會員咧，我哋都會深入咁了解佢嘅背景啦、性格啦，同埋揾佢嘅目標嘅。咁啊做一啲針對式嘅配對嘅。拍拖咧唔係終點嚟嘅，我哋嘅話仲會幫你哋陪住你行落去啦，幫助你咧經營一段健康、真誠同埋走得更遠嘅關係嘅。咁我哋相信咧，愛咧唔係靠運氣嘅，而係靠一啲準備啦同埋了解嘅。其實 Beyond Love 咧一直希望咧喺配對呢個行業裏邊咧做得更加專業啦同埋透明嘅。咁以往好多人咧對配對呢一個有啲誤解，係因為咧資訊咧係唔夠清晰啦、唔夠透明啦，咁甚至乎咧冇人真正了解佢哋想點樣嘅。我哋 Beyond Love 嘅最大優勢就係做到真實、專業同埋完整。咁首先咧，我哋堅持咧接受真人嘅會員，經過身份嘅驗證啦、資料嘅審核，同埋避免一啲假嘅帳戶同埋一啲不良嘅動機。保障整個嘅配對環境係夠嘅安心。其次咧，唔單止係做配對咁簡單嘅，我哋心理學嘅背景啦，同埋有戀愛教練嘅團隊，係由心理調整形象嘅建議啦，同埋情感陪跑嘅，一步步嘅話咧係幫助佢哋咧提升戀愛嘅能力。再者嘅話，我哋會定期舉辦一啲唔同嘅配對活動啦，咁例如一啲浪漫嘅電車派對啦，係藝術啊、運動啊，同埋一啲唔同類型嘅工作坊嘅。咪俾會員嘅話咧，喺更自然嘅環境之下咧，咪結交朋友啦，咪喺呢啲場合裏邊咧係可以做多啲互動嘅，咪彼此多啲咧去慢慢咁了解咧，唔會一個太大壓力嘅環境咧，係令到佢哋咧有所尷尬嘅。最後咧，我哋有一套完整嘅配對系統嘅，唔係見完面一次就完啦，而係嘅話咧陪你經歷整個戀愛嘅旅程嘅，由了解開始到建立關係，咁啊走得更遠同埋更加穩嘅喎。